Sita 陳希怡。咁大家可能平時咧見到我出席活動或者唱歌嘅時候咧，都會打扮到斯斯文文咁樣樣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個人咧就好低能嘅，咁我就好中意留喺屋企啦。除咗唱歌之外咧，我嘅最大嘅消遣咧就係睇叮當啦。睇叮當啦，咁即係睇呢個哆啦 A 夢嘅卡通片咁啊。不過喺我個時代就叫叮當啦。咁啊，啲叮當咧就係由我3歲到讀幼稚園嘅時候咧，就自己錄低嘅。咁所以我屋企係有一大扎嗰啲VCR 嗰啲錄影帶啦。總之咧，睇叮當咧就係我最大嘅嗜好，因為咧每次睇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咁樣發寶啊，好中意幫朋友啊，咁嘅時候就會將所有煩惱咧都唔記得晒，就會睇越睇越開心，越睇越輕鬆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喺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我呢個生活上嘅少少嘅樂趣啦。咁就喺度介紹下哆啦 A 夢嘅法寶俾大家認識。咁啊，其實我近排咧就好努力咁去減緊肥嘅。咁減肥咧就去跑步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如果有叮當嘅話咧，我係唔需要咁辛苦噶，因為咧佢有一樣法寶叫做噔稱心如意鏡。咁咧係點樣運作嘅咧？大家就可以睇到啦。肥嘟嘟嘅叮當咧就想約佢女朋友美美去街喎，咁所以咧佢就望住塊鏡就話想變成一個好高好瘦英俊嘅佢，然之後走咗入去咧就會見到自己變成咁樣樣噶啦。到最尾咧，大雄技安同埋阿福咧全部都有樣學樣咧，然之後整到自己勁靚仔咁，跟住然之後咧靜怡全部都唔認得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咧我有呢塊鏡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講話啊，我隻眼咧就變到張柏芝咁大啊，個鼻咧就變到李嘉欣咁高啊，咁就塊面又好瘦啊，啲 model 咁瘦啊，咁咧我就會好開心啦，就唔使跑步啦，又可以日日都食好多好多朱古力啦，好多好多雪糕啦，哈，咁就太好啦！如果有呢個 invention 嘅話咧，大家記住第一時間話俾我知，我一定會幫襯㗎。